講佢無厘頭嘅，就太過無厘頭，過晒龍啦，過晒火位啦。咁啊，我哋唔會話好似佢食神咁樣啊，蘿蔔冇揀過啊，太多啫，失敗零分。豬皮啊又好韌啊，零分。呢個豬紅啊一夾又散鬆泡泡啊，零分，係咪？咁啊呢個魚蛋啊一啲都唔彈牙，咖喱魚蛋又冇咖喱味啊，零分。即係真唔會係咁樣形容佢。咁只可以話故事線呢，就唔知佢想表達啲乜，咁就唔識起分，係啦。我哋講下呢套功夫女足啊，咁咧小弟咧就睇咗啦，好抱歉啦，我就唔係去戲院睇嘅，係啦。咁咧喺嘅電影嗰啲串流平台啊，其實有嗰啲有得睇噶啦，就睇咗，咁就真心話係真係睇唔入眼，係啦。我哋 mark 低咗，琴晚一路睇就一路做功課。你嘅標題就係話精神虛空啊，靈魂毀掉啊，心靈破碎啊，百年一遇啊，為什麼會爛到如此田地？咁就話特技。用翻好舊嘅特技啦，咩啲對白啊，就真係十分之咁老土啦。加上佢又係國語版啦，又冇咗星爺嘅神髓啦。咁雖則話有烏生式嘅喜劇幽默風格呢點無可否認嘅。但係真心話嗰啲劇情咧就東拼西湊，毫無劇情可言，完全就係話亂 Q 咁嚟。如果佢係粵語版都可能會加翻少少分嘅。星爺拍出嚟嘅電影，就譬如好似當日球王美斯訪港一樣，係啦，大家都知道。美斯訪港嗰劑嘢，我哋香港又係走出國際啦，個個都期望美斯落場呢個友誼賽起碼都踢唔足全場，都落場10分鐘落場幾分鐘都好哇，完全係美斯完全嚟到就係揸流灘嘅，完全係未落過場未掂過波嘅。咁大家如果係抱住呢種心態，大家就會知道去睇呢度星爺嘅功夫女足嗰個落差就係同美斯嚟香港踢波嗰個落差一樣啦，係真係揾唔到應該讚嘅地方。其實一樣嘢先啦，個人都係周星馳嘅忠實粉絲啦。佢好多電影我哋都係不停重複又重複咁樣煲佢啦。就連佢琴晚喺呢個翡翠台播呢個國產007我哋都唔放過，都係睇埋嘅。咁第 N 次睇噶啦，國產007。嗰啲對白咧根本就係倒背如流噶啦。我雖然我哋係幾咁沉迷星爺嘅電影咧，但係好對唔住啦，呢套咁嘅功夫女足咧真係大失所望，估唔到佢嗰個重點係想表達啲乜，嗰啲故事線零零碎碎嗰啲角色人物唔知邊個打邊個係咪？咁搞到咧就4不像唔係4不像完全係8不像題咧就諗咗好耐噶啦。我哋係話精神虛空靈魂毀掉心靈破碎百年一遇為什麼周星馳的功夫女足會爛成咁嘅樣呢？我哋話可以嗰個落差就等於當年美斯訪港嚟踢友誼賽完全冇落到場咁大家抱住呢個心態入去睇功夫女足咧，就相信都冇錯噶啦。網上嘅風評係點樣講我哋就 mark 低咗嘅，揾啲影評嚟讀下啦。不如呢個豆瓣評分6.6其實係比高咗可能係好多人心目中咧都認為佢係一套爛片，偏偏有一啲喂你話佢爛啫，我話佢唔爛，我話佢好，呢啲各有各話啦。如果你覺得佢係一套好嘅電影，我哋都唔會反對嘅。但係我哋睇完之後嘅觀後感咧，呢套真係超級百年一遇嘅世紀大爛片，你落力賣力，但係你嗰個劇情真係都救唔翻啦。就算你有好大嘅投資，好落力嘅演出，都救唔翻薄弱嘅劇情，都救唔翻嗰啲過晒時嘅特技，都救唔翻。佢仲係用緊嗰啲宣揚嗰啲暴力過分渲染暴力係咪？咁你好地地做乜嘢無啦啦又要打人一餐呢？係咪呢？今時今日乜都要。由於呢個網絡世界太過發達啦，嗰個要求越嚟越高觀眾嘅口味咁你係唔係你都渲染一場暴力，係唔係都渲染一場又要揼你一鑊又要無啦啦又要起你啲腳又整張鐵凳拍到你個頭扁晒大家都知啦，呢幾日嘅香港都發生咗一單非常之唔愉快嘅嘢，就係有兩個女人搭車都搞出人命如果你仲係喺電影裏邊不停咁渲染暴力、美化暴力，就變咗就唔係咁好啦。大家話係唔係呢？好啦，呢個就係超級負評啦。我需要你嘅係電影回憶童年。呢部功夫女足真係把我嚇到了，我只為星爺支持星爺才買的票，看完尷尬死你。星爺認真點啦，多做啲好電影，要劇情冇劇情，主演演技真係浮誇到嘔。係啦，跟住仲有另外一個唔尊重觀眾，起碼尊重下電影吧。我都認同呢個講得好，即係咧你唔尊重下啲觀眾，你都係尊重一下自己係一個咁有份量嘅電影人啦，咁有份量嘅星爺啦，點解你會出品一套咁嘅電影呢？完全係同埋呢個純情情緒導向，就係這麼一無是處。想看劇情分析，對不起沒有，負分始作，當短劇看，當段子看沒問題。反正我是不看，你跟我說這是電影，這根本就是一套垃圾。
哇！呢個負評好情緒化，都唔情緒噶啦，都係覺得佢講得算係咁噶啦，係啦。咁繼續下邊，再見星爺，再見青春。路上嘅頭髮，星爺嘅才華都已經同我哋呢代人正式告別，一同減退，仲有入電影院嘅欲望。除咗星爺帶住最大嘅期待，我嚟咗呢部片，毫無疑問係套垃圾喜劇喎。哇！負評一籮籮喎，套電影你最起碼要俾人明白到你嗰套電影你究竟想表達啲乜啊？劇情點樣推進啊？嗰啲故事線你起碼有一個邏輯嘅關聯性啊！你唔可以用一個無厘頭，哇！呢啲係周星馳式嘅無厘頭，你識條鐵咩咁？我哋話到明係睇周星馳，睇佢幾廿年電影由細睇到大，每一套電影都倒背如流。頭先都講到不斷重複又重複嚟睇，係冇可能唔明白周星馳嘅電影嘅。但係呢套咁嘅功夫女足完全唔知佢想表達啲乜，係啦。咁就基本上就講完啦。仲有咩補充呢？今日鮑魚仔嘅在線人數比較少啦。等鮑魚仔，我哋重拾翻嗰個直播嘅節奏，再同大家開下一節啦。係啊，如果大家仲有啲咩湯水疑問嘅價格上落又或者呢啲天氣煲咩湯水適合可以留言俾我同鮑魚仔啦。咁我哋又差唔多噶啦，基本上就係講完噶啦，就係話周星馳呢套功夫女足係知出手俾幾多分好啊？咁佢豆瓣評分有6.6啦。如果俾個人評分呢，係最多係俾佢3-4分嗰3-4分係俾嗰啲演員咁大嘅咁多演員收得片酬嘅，咁當然係有啲專業精神啦，落力演出啦，係咪？咁如果你話講故事線嘅就冇故事線，講劇情穿插嘅唔知佢想穿插啲乜，講佢無厘頭嘅就太過無厘頭，過晒龍啦，過晒火位啦。我哋唔會話好似佢食神咁樣蘿蔔冇揀過太多渣，失敗0分豬皮又好韌0分呢個豬紅一夾又散鬆泡泡0分，係咪？呢個魚蛋一啲都唔彈牙，咖喱魚蛋又冇咖喱味0分，即係真唔會係咁樣形容佢。只可以話故事線呢，就唔知佢想表達啲乜，咁就唔識俾分，係啦。劇情究竟係想點呢？又係唔識俾分。嗰啲無厘頭風格呢，又係唔識俾分。唔識俾分即係話係好低分咯，唔識俾分，係咪？唔識俾分都係尊重翻我哋係一個周星馳嘅幾十年嘅忠實周星馳影迷，只係用唔識俾分就代替俾好低分，就係咁樣，係啦。咁希望阿星爺再出新作品呢，考慮下觀眾嘅感受啦，係咪？咁你無謂拆咗自己幾廿年經營嘅招牌好擺到明係揸流灘，你唔尊重下嗰啲電影觀眾你起碼都尊重下電影啦，係咪？正如頭先嗰個對阿星爺呢套功夫女足嗰個影評一樣，係咪先？你拍咗幾廿年電影，你點可以分辨唔到一部好電影同埋一套唔合格嘅電影？你一定係會識得分別噶嘛？覺得周星馳揸流灘揸過龍係啦。我哋呢一節就講到呢度啦。我哋諗到有啲咩繼續值得分享嘅，就同大家再開下一次直播。我哋下次再見，拜拜。